盡量唔好食，人哋請你哋就可以食。咁你自己呢？我細路仔唔使減啊，奶茶都盡量唔好飲，人哋買嘅飲下都得啫，盡量唔好出街食飯。人哋請你哋先好去食添，仲有酒千祈唔可以飲，人哋請嘅可以飲少少咋，畢竟飲多咗對身體唔好噶。哇，你呢個計劃淨係等人請客先有得食？係啊，咁先叫做減肥噶嘛。呢個明明就係慳錢計劃啫。各位姊妹啊，呢啲日子真係過唔落去啦。我哋本來可以好好地着得靚食得正噶，自從我媽咪學會咗打麻將之後呢，贏錢淨係夠買2-3粒紅棗，輸錢就輸幾斤冬蟲草，贏就贏緊5花腩，輸就輸咗成隻豬，邊有咁樣噶？琴日講好買個榴蓮俾我哋食噶，後尾話太貴唔捨得買，點知幫人哋一人買咗1個，我真係激嘔血噶！老細。